陣仗㗎，為咗嗰2分鐘1-2分鐘㗎，其實都。其實係一個 leader 啫嘛，咁幾耐啊？但係都 trust 嘅，起碼成年。你車個女或者個仔去讀學啲嘢，人啲你即係老師得，係咪？都開心嘅。嗰度，但係 I forcing 就去嗰度咯，嗰度簽。嗰時都係2年啦，喺澳美啦。跟住後尾阿 Monica 就離婚啊嘛，跟住佢就搬咗嚟啱出飛啊嘛。所以我今日叫埋個女。跟埋個女，不如入嗰間咁出名，又話唔知乜咁出嚟。跟住佢個女仲讀中學到而家嘅，跟住又參賽，有啲係又成㗎，有啲睇到佢哋就做埋先生嘅，有啲跳得佢而家讀NBA直情教跳舞添。係咯，有啲做埋真係喺嗰個見到佢哋一路，佢哋話由細個學到大，跟住又幫手咯，教啲小朋友咧。都係一個忽咯。跳 hip hop， 你都跳 street dance 啊！我之前都有 street dance 咯，and this year was hip hop。hip hop 咩不用學嘅。唔好學啦，佢有幾個同學，佢個朋友仔，一齊玩啊！喐手好啊！喐，係咯，但係我都攰啊，真係。重錯㗎，係咯，咁佢有冇聽嗰啲歌？佢有陣時咯，有陣時。嗰啲歌度。而家聽個 Roblox 嗰啲歌啊，你個女有冇玩 Roblox 嗰啲嘢？有玩過㗎。係咯，哇！佢而家有玩過。成日都玩，我都。我啲話 Roblox。喺 Spain 啊。Minecraft 啊，係咯，好多㗎。係咯。你知道嗎？呢個時代咪玩咩？所以就係。玩咩？我唔知啊，男仔玩咩？冇啊！而家咪俾佢咩？佢媽就而家學 tennis。係咯。咁啊，本身就有 garage，如果唔係成日喺屋企，淨係打個機，跟住 friend 就跳舞，係咯，所以都攰啊！我哋放咗工就要車佢呢度。車啊嘛，又車去翻去咯，跟住見到 Facial 係好忙㗎。